亞基樓百里山經典戶型呢個咧係兩層嘅複式樓，呢一套咧係新裝修未住過嘅。我哋咧係有兩層單位嘅。咁首先我哋依家喺一樓嘅，咁入嚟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大廚房嚟嘅，而且呢個廳嘅右手呢一邊窗戶咧係朝南向嘅，成個大廳嘅空間都夠闊㗎。呢度咧仲有4.2米一個開間嘅。一樓嘅話咧，都係有一個房間嘅，都係可以擺1.8米大床，而且側邊嘅生活陽台咧，景觀都好靚，全部都係睇別墅景。二樓一共咧3間房，2個洗手間。先睇第一間客房，呢邊景咧係靚啲嘅，係睇別墅景。入裏邊咧仲有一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嚟嘅。第二間客房嘅話咧，都係可以擺1.8米床，都係有一個飄窗位贈送嘅。我哋先睇返主人房套間啦，咁入嚟咧就係有一排入牆式嘅衣櫃噶啦，呢邊咧就可以擺返我哋2米大床就可以啦。咁2層嘅出入口咧就喺呢個位置，都係可以開門出去嘅。入裏邊就係我哋洗手間位。亞基樓百里山係三鄉亞基樓一個標杆小區嚟嘅。今日呢一間咧係複式2層，做到4房3個洗手間，全新未入住過喎。目前價錢128萬，仲可以傾嘅，19萬嘅首期，4000零蚊嘅月供。如果你都中意亞基樓呢個標杆小區，就過嚟睇返呢間喎。